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Jenny。今日想同大家一齊去參觀下雙魚嘅兩個單位，一個係363尺嘅一房，另外一個係264尺嘅開放式。咁呢，而家我喺瑤湖山莊旁邊條路呢度啦。咁呢，開始行過去雙魚嗰度，咁可以計時睇下用下幾多分鐘先。從屯門碼頭嗰邊輕鐵站呢，如果行過嚟呢，咁我哋就會一路行去經過瑤湖山莊啦。咁呢，如果搭輕鐵想又快啲到雙魚嘅話呢，我哋就會喺呢個兆禧輕鐵站呢度落車嘅。係啦，兆禧輕鐵站呢邊行過去雙魚呢，咁就會快好多啦。嗱，好快咁樣呢，都行到雙魚呢度。咁睇翻雙魚呢度，佢原來係有美心餐廳啦，同埋佳寶食品嘅，即係買嘢嘅地方啦。同埋佢有一個24小時開放嘅健身室。今日星期日都有人喺度做 gym 㗎。咁我哋行過去大門嗰度啦。呢個係雙魚嘅大堂啦，係啦，有凳可以坐嘅，都幾唔錯，有兩個 lift 啦，係啦。咁呢，佢分南熱同埋北熱嘅。咁我睇翻呢邊一個信箱位啊，呢度有冷氣，你睇新淨嘅樓就係咁啦，幾靚。係啦，呢個大堂都好舒服。嗱，而家就喺電梯度啦，咁我哋咧即將出去啦。咁睇翻呢度個走廊，哇，都好寬敞喎，係啦，好舒服啊。